摩西五經系列之聖物銅祭壇 The Altar of Burnt Offering。 銅祭壇係被放喺外院嘅，一入到會幕門口，你第一樣見到嘅聖物就係銅祭壇啦。咁銅祭壇有咩用嘅呢？原來銅祭壇係會幕裏邊唯一能夠燒祭物嘅地方，佢係俾一啲以色列人，佢哋要向神去獻出佢哋一啲嘅心意，或者佢哋想向神去獻一啲嘅祭，所以就要喺呢一度燒佢哋嘅祭牲。但係佢又同金香壇唔同，金香壇只可以燒神特別用一啲方法去製造嘅香，因為佢係預表聖徒嘅禱告。銅祭壇係唔可以燒香嘅。咁銅祭壇係用咩做嘅呢？佢有幾大呢？原來喺出埃及記27章1至2節嗰度有記載，銅祭壇係用做夾木去做壇嘅，而且佢係有銅去將呢一個壇包裹住，而呢個壇係四方形嘅，長同埋闊都係5肘，高就有3肘。銅祭壇嘅結構，銅祭壇嘅壇身係有4個角嘅，另外有一個銅網，喺銅網嘅4個角上邊有4個銅環，將網安放喺壇四面嘅圍板以下，使到網從下達到壇嘅半腰，而且係有2條銅桿，以便穿過銅環去搬運嘅。銅祭壇都有一啲配件去幫助祭司喺上邊去燒一啲祭物嘅，有盤、鏟、盤子、肉叉子、火頂，佢哋都係用銅做嘅。因為我揾唔到一啲齊全工具嘅圖啊，所以呢，我就估計呢啲嘅圖大概就係呢一啲嘅嘢。而喺利未記6章10節後半節嗰度有講，要將壇所燒嘅燔祭灰收起嚟，倒喺壇嘅旁邊。我相信倒喺壇嘅旁邊就係指倒喺銅祭壇旁邊嘅呢一啲空位。咁個銅祭壇係點樣用嘅呢？嗰啲柴火放喺邊呢？嗰啲祭肉又放喺邊呢？如果大家都試過喺野外度燒嘢食嘅話，大家都知道我哋係會將嗰啲炭放喺嗰個通風口嗰度，即係放喺個網嘅下邊。而嗰啲嘅祭肉，即係我哋燒嘢食嘅時候，嗰啲雞翼啊、腸仔啊，係會揾啲叉拮住嚟燒嘅。頭先我哋所見到啲工具，其實都係一啲協助品，就好似我哋野餐嗰陣時嘅道理一樣。咁既然呢個銅祭壇係起高咗嘅，大家都會見到呢一度係有一條斜路嘅。點解我哋會估計佢有一條斜路呢？因為記唔記得嗰個網係放喺嗰個壇身嘅一半位？我相信天父佢呢一位神係好有智慧嘅神，佢喺設計呢一個銅祭壇嘅時候，佢係特登俾啲風可以喺擠柴火嘅嗰個位可以入風，使到佢能夠易燃嘅。但係點解我哋估計會有一條斜坡呢？我哋係根據利未記9章22節嗰度，佢話亞倫就向百姓舉手，為佢哋祝福，佢獻咗贖罪祭、燔祭、平安祭，就下來了。既然佢已經獻咗呢啲祭，就落嚟嘅，佢落得嚟，自然係曾經上過去啦。如果冇一條斜路或者冇高一級嘅，咁
佢就唔使上去，亦都唔需要落嚟。所以我哋喺呢一度估計佢呢度有條斜坡上去呢個銅祭壇嗰度噶。天父係一個好聰明嘅設計者，佢令到風可以幫助啲火去燃燒。咁銅祭壇係點樣搬嘅呢？原來喺起營嘅時候，阿倫同埋佢啲仔，即係祭司啦，就要首先收去壇上面嘅灰，然後要攞塊紫色嘅氈鋪喺壇上邊，再嚟就係佢哋嘅器具啦，即係我哋頭先有提過嘅火鼎、玉叉子、鏟子、盤子等等啦，都要擺喺壇上邊，跟住就要包上海狗皮，然之後將個杆穿上，最後就係利未族哥轄嘅子孫去抬走。執拾嘅時候就係嗰啲祭司去執拾，但係抬嘅時候就係嗰啲哥轄子孫去抬走嘅。哦，夠鐘落堂啦，我仲未講完㗎，我哋下一堂繼續啊！ Please subscribe, like, share, comment and pray for this channel.